咁我哋咧就已經到咗呢個深涌嘅農莊咧。有嘢食再講。係啦，有嘢食嚟再影俾大家。你而家舊時咧仲有幾多水？OK，咁你如果我抌過去嘅話，係咪一個好靚嘅過場？你想點樣抌？抌落去你個 cam 嗰度。哇！你掉完你要食翻㗎。咁都係唔好啊！我哋原本嘅午餐咧，就有呢個芒果乾啦，有呢一個朱古力脆脆啦，咁樣樣嘅，仲有呢一個肉餅，肉餅嚟㗎，魷魚餅嚟㗎，船乾咁樣咯。下邊就係啲魷魚絲，哇，太好啊！呢個就係我嘅蠔仔粥，隔離有餐蛋麵，再遠啲有烏冬，炒烏冬，呢邊都係餐蛋麵。OK。我哋啱啱食完個豐富嘅午餐之後咧，就繼續起行啦。咁但係咧，喂，少少搞笑喎，隊長，呢度唔係路喎。我哋下一站就係蛇石坳，跟住就會去白沙澳青年旅社。好。得，Xavier 識影 ，OK，係咪走啦？走得，走。依家係我哋 Day 2行山第5個半鐘。好啊 ，Let's go。boy，啊，梗係直接上啲啦。 Oh my god！哇！隊長一碌落嚟咧，我哋準備寫求救書。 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啊，幾耐有船走啊？我唔得啦。嚇你唔得，我唔得啦，你唔得你仲隊長唔得啦，隊長，隊長點算啊？隊長，隊長係用咗呢招角色反轉。真係啦，得啊！好穩，我要唞陣，你要唞陣啊？半個鐘。嚇，半個鐘啦，唯有你要係。唞陣。好啦，只能夠係唞半個鐘啦。俾翻你先。唔該。冇事。嚟啊！之後基本上都停落嚟嘅。咩？唔係嘅。嚇，嚟，go！ Alright，let's go。到啊！早啊！陣。坐低先啦。就到啦，哇！就到白沙澳，前面就係啦。其實，終於到我哋嘅 CP8，辛苦晒。但係呢度並唔係我哋今日嘅終點。冇所謂啊！我哋呢度貼個紙皮牌，頭塘溪大灘黃石碼頭。然之後繼續上路啊！我哋又經過山後塘溪營地。又係今晚我等先，喂呀！我要錄。已經見到個月亮了。我哋依家係5:08，到未？因為我隻錶快咗3分鐘。仲有幾耐到啊？仲有幾耐到？我哋轉個彎到啦，隊長。你呃我啊？我冇呃你，我哋真係轉個彎就到營地。你諗定一陣間食咩啊？唔係，其實已經諗好啦。好啊，我都想開路先做咩？哇，幾辛苦咧，正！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大灘營地。咁呢度咧都好熱鬧啊，好熱鬧咁啊！但我哋咧好好彩咧揾到個位置啊，因為有人褪咗牌俾我哋。咁我哋今晚咧就係咁啊，
希望有得瞓啦。都幾歡，咁所以聽下幾歡愉啊！你小朋友喺度敲擊樂係咪？咁個場咧依家就有啲負，我哋依家即刻如火如荼地咧，就係起緊個營㗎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晚可以食個靚晚餐，瞓個好覺。好啊，你話送咩禮物啊嘛？好，知啦，我俾支骨糧。一陣間煮飯再見。咩事啊？哦，定係今晚咁樣瞓先。唔該晒，拜拜晒，拜拜。咁我哋依家咧已經係轉眼間已經天黑啦。咁啊，爭取時間係煮嘢食咧。我哋今晚咧會係有長通粉啦，跟住會有臘腸添啊，同埋有魚皮。OK。咁啊，應該咧仲會有啲雞胸㗎。你啲即食雞胸啊？咁啊未變嘅，睇個樣就咁啊，煮好咗再俾大家睇下。我今日本度走入去添。我條褲咧，所以講係下面開係透氣嘅咯。我唔係機嘅，好凍啊！我都唔係機好凍㗎，真係人仲暖。見到你哋兩個都好凍，我哋冇魚皮佢 sweet 咯，正。正。但係啲風喺條褲管入真係搞唔掂。有呢個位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啊！我哋有一條臘腸啦，每一條啊，跟住我哋有長通粉，咁啊，仲有啲粟米湯嘅粉係嘛？係嘛？係啊，粟米湯唔係粉啊。咁咧，同埋我哋有個即食雞胸，咁依家咧仲係焗緊，係啦，咁就翻熱佢，就係咁。跟住我哋喺隔離隊嗰度 jam 咗佢哋啲豆豉鯪魚翻嚟，幾好食，珠江橋牌。時間咧都嚟到9點33分啦，咁時間都唔早。我哋嘅新李大哥咧已經係泵緊佢嘅充氣地隻咧，準備搞膠豬。張床，裏邊咧就有我哋嘅 Kelvin 大哥。你好，位老兄。你好啊 ，Kelvin 大哥。謝謝你。咁就係咁啦。影唔影到我咧？就係咁都差唔多。咁啊，我都差唔多瞓。我哋聽日見。拜拜。早唞。哇，超勁！大家好，依家係7點鐘，我哋起身。今晚都係同隊長瞓同埋 set 嘅瞓。我哋依家都開始執嘢，因為我哋要趕9點鐘就要出發。咁我哋依家執嘢咧，煮早餐，咁啊跟住拆嘢，然後就希望可以今日係9點準時出發，快啲翻屋企瞓覺。Alright, let's go. 咁我哋依家咧煮緊早餐啦。咁為咗大家可以留下一個美好嘅回憶啦，咁小弟咧就係買咗少少特別嘅嘢食咧，就係分享俾隊友。咁但係啲隊友咧好似唔好領情，咁所以咧我哋決定玩一個遊戲，小遊戲咧。咁點樣玩咧？就係好簡單，飛拖鞋。遊戲規則係咁樣嘅。嗱，呢一條就有條界啦，前面 Kelvin 哥嗰個爐咧就係我哋嗰個目標物。咁我哋咧就係要飛拖鞋，係啦，飛到最近個爐咧就為止邊個係嗰個嘅排名嘅次序。但係飛過咗個爐咧就係直接 DQ。咁我哋有咗個排名之後咧，就第一名可以先揀邊個可以享受我帶過嚟嘅美食，然後第二名就揀邊個可以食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我帶翻嚟嘅食物太珍貴啊，有限，咁所以得4條，但係有5個人，所以我哋就睇下邊個值得獲得我呢個嘅獎勵。我哋事不宜遲，準備開始。錄緊。大家要左腳定右腳？睇實我冇所謂，答你㗎咯。
下個，你就唔使。唔係最近就係揀邊個先，咪揀邊個要做。哇！喂，我哋全部睇一次即係片，翻翻嚟睇我輸咗喎。係攞你隻鞋，啱啱個位啊！呢個係新宇哥。係啊！哇！OK，我哋放棄都保持住，我都會贏埋仔啊！呢個係你即時 DQ。呢個係隊長嘅，下個。哎呀！哎呀！你頂你啊最近！誒，呢個咪就係技術嘅表現咯。唔係樹皮啊，唔係呢個係雞胸肉嚟。雞胸肉啊！不過係乾咗，係俾啲毛毛食㗎。唔好咁講，試一試味。你咩？食呢一嚿嘢咧，今日飲多2啲水起碼，乾到咁。冇啊，應該一開始擺落去先咯。味道如何啊？你攞黃石實驗飲水自人啦，不如。其實冇乜味，我班隊友成班懦夫，唔夠膽食我為佢哋精心帶過嚟嘅高級食材，咁冇計。打快！我個呢邊早安。早安啊！早晨好。 Morning。今日我哋係 expect 嘅第3日。OK，let's go。咁我哋咧，依家已經嚟到呢一個赤徑嘅良友士多啦。咁我哋咧，即刻坐低就買少少嘢食先，唞一唞。天氣凍啊！天氣凍，飲杯熱飲，正。咁咧，我而家終於上到嚟呢個大浪坳，係啊，咁呢度都好熱鬧啊，係啊，開 party，party time，你喺度 picnic，咁我哋差唔多夠啦，食埋一糖，岩蛇尖，咁我哋咧就已經行到去呢個海豐士多呢個鹹田。咁咧，後邊有一個好靚、好大嘅海灘啦。海灘廣場。買咗個炸燒賣，即刻食一食先。好啦。早起，早起。做啦，做啦。早起，早起。早起啊！ No time to lose. Just go. Don't be afraid. Oh my god. 啱啱離遠睇冇咁危險嘅，點解喺度近睇咁危險嘅？Oh my god！咩件啊？咁有前面。你竟然仲喺上面研究佢係咩結？真係你竟然唔過去。你要考慮呢家上面係有3個人啦已經。你再唔行，可能唔需要再研究嗰個係咩結啊！燈葉，哇！我咪應該揸住部手機咧 OK 啊，你有一隻手屏。哇！ Let's go！我係唔會再跌落水第2次，我唔會再跌落水 twice。哇！哇！等陣先。等陣先。食乜喎？好驚！哇，好驚！誒嗱，呢度2格，哇，佢會搖啊，摁下摁下咁。哇！
最後直路，我係唔會再次喺最後直路嗰度炒車。懷仔游水懷仔。2.0係游水2.0。OK。我哋再上山，上山路，好走。後邊嗰條會喐，呢條 OK 嘅，後邊嗰條你可以摸踩一踩。喂 ！Oh damn！林天光先來了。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影咩啊？報警！我報警！終於嚟到西灣士多啦！我啲隊友有一個買緊嘢食，我啱啱買咗個五香肉丁麵，出邊就係一個大嘅海灘，等我麵先。可愛的狗狗啊！呢個就係我嘅五香肉丁麵啦，夠辣，我中意。隔離就係餐蛋麵，幾好食，幾好食。呢度仲等緊。俾人搶啲嘢食。好啊，咁啱啱咧食完個五香肉丁麵啊，咁我哋唔好嘥咧，即係我唔好嘥啦。咁我就將嗰啲辣湯咧就倒咗落去個即食飯裏面，咁依家等佢啲飯腍。啱啱試咗一啖，但係未腍晒。OK，再等一等。單揀隔離嗰啲泡湯可唔可以整埋我？我呢個係味精飯 Pro Max， 好鹹，但係我中意。性感，我唔知抵啊，可能抵咗好夠味。對你嚟講係冇嘢係夠味嘅。有啦，嚟啦 ，I'm ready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God damn！ 好紅啊！damn！ 2包粉，哎呀！最中意就係你都係等器官捐贈。乜水？就可以攞個大啲。佢吸水咧。食完再出發，啱啊！加油！好，最後上車，好冇？加油！好啊，咁我哋啱啱已經到咗尾2嘅 checkpoint 啦，咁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個 accessor， 係啦，咁同佢哋打招呼啦，係探我哋啦，咁我哋就繼續上路啦，呢度係西灣亭。好，唔講咁多啦，我哋依家3點21分，我哋應該5點就會到我哋嘅 end point，到時再講。係啊，琴晚有冇15嘢啊？15嘢差唔多啦。Left right left right left right left。耶！耶！見唔見到前面上埋去 ，OK。最後嘅斜路 ，Are you ready？ 決定攞粒荔枝出嚟定機。 Are you ready？ 2粒好似。
頂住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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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！加油！加油！哇！我哋啱先就喺呢一度落嚟，好嘢咧！最後一個 checkpoint 已經到咗啦。Last checkpoint，我哋下一站就係屋企。 EP， 好黐線，你又攞鋪，每一下都係暴擊緊我個膝頭。哇 ！Oh my god！ 大家睇唔睇到？大家睇到呢條係乜嘢？山路啦。麓湖郊遊徑，掂晒，輕鬆，掂啊！其實好輕鬆好精神啊！而家真係精神精神。見唔見到？呢個巴士站就係我哋今日嘅終點，就係我哋呢3日嘅終點。Let's go！ 係錄緊車位。準備好未 ？OK，Go Go Go！8陣，哇！好啦，總結下呢3日嘅旅程啦。咁啊，雖然輕鬆輕鬆嘅，係其實輕鬆嘅。 Change the situation, change your attitude。聽到未啊？哥，喂！咁啊，做翻我呢幾日嘅總結啦，都幾攰啦，但係開心，好西甲啊！因為鬆啦，因為大家都西甲啊排西甲，真係只能夠係。同埋要買多啲糖咯。有包糖原本係去到呢個位㗎，係呢度已經係清晒啦，俾呢條千包團團，搞不掂。 10K 嘅話，你要咩兩？每一你要咩兩包啊？我哋又翻嚟西貢市啦。揾翻我哋個膠袋先，冇咗啦，入咗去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點解會 TP 咗去第二個位置咧？咁因為我喺西貢咧，上咗架車之後咧，已經係倒頭就睡喎。咁其實呢度咧已經係去到屋企樓下附近，睇翻咧都好似冇做一個結尾咁樣。今次嘅40K 旅程又好開心啦，即係可以同一班咁正嘅隊友一齊行山啦。係啊，佢哋真係好勁。咁同埋中間都好多歡樂啦，又搞笑啦。咁所以雖然係好攰咧，咁但係成個過程即係3日係眨下眼就過咗，咁就差唔多係咁。咁睇下我60K 之後60K 旅程會唔會再拍啦？好，再見。過去睇過。